多啦。呢個你睇係新鮮到番石榴。番石榴咯，你可以叫佢雞屎果嘅。嗯。咁啊，後期好聽，雞屎果冇咁好聽，咁啊叫番石榴啦。買嘅時候咧，你就睇一睇呢度有冇葉，有葉嘅咧佢就冇蟲嘅。我叫佢揀㗎。呢個可以。揀呢，好香。我啱先就試3隻8蚊半。佢都幾好食下，因為有時咧翻到去我自己有時唔識揀，好硬。呢啲佢幫我揀，係咪有蟲？其實有蟲都冇乜所謂嘅。洗下佢嘅啫。係啊，有蟲先至係，就冇蟲嗰啲你仲驚。咁大一隻，3蚊都唔使一隻圍到。南沙特產嚟㗎呢啲。係番石榴。冇幾多地方有㗎啦，啲田又冇晒，南沙算最多㗎啦。南沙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叫嗱，呢個鯽魚乾啊。係啦，都唔知點寫啦嗰個字。鯽魚啊，即係啲淡口魚嚟嘅應該。咁啊落咗少少鹽晒嘅。咁樣整起。然之後翻屋企咧擺飯面蒸，落啲豉油，落啲糖咁樣。就係魚乾嚟咯嘛。魚春。魚春啊！魚春嘅乾。即係魚春咁佢曬壓完之後咁樣嗱，佢包住㗎嘛一啲魚春。咁啊呢度30蚊，佢係60蚊係一兜嘅，我話要一半，要咗一半咁啊30。因為咧呢種又係自己整嘅，佢唔係話攞貨嘅。你啱先嗰啲有好多都攞貨㗎嘛。你其他嗰啲係一德路，你見到係咩咩啦？嗰啲攞貨。嗱呢啲咁啊一德路就冇乜啦。所以我見到佢咁嘅話，買試下啦又。樣樣試下啊嘛。